又歡迎大家嚟到今個星期有嘢就講嘅即食麵。Hello， 即食麵，成日都有回音嘅，打緊功夫咁喺度。喂 ，Hello，Ryan Sir 你好，你好，監製你好，師兄你好， Hello 大師兄你好，係 Alex 好。好，我哋而家開始上個星期啦，學咗幾招啊，對我平時嘅嘢都好有幫助啊，包括可能做運動啊、打波啊都有幫助。今日就繼續落嚟，有啲幾個都係繼續想學落去。咁啊，有啲人話萬佛歸宗一少林啦。咁啊，我想問下 Ryan Sir， 究竟空手道同呢一個中國功夫有冇咩拉楞咧？其實有噶，空手道基本上係嚟自中國功夫。如果尤其你睇翻嗰個出手嗰樣嘢咧，係。直頭係好相似呢個，佢嘅根基本上就係應該係福建嘅白鶴拳咯。咁又話說點解係咁？即係我自己學緊嗰陣時咧，都係嗰陣時喺日本嘅時候，啲師傅都係會解釋我哋點解會有啲咁嘅嘢或者係甚至乎空手道一數好出名，即係比較 around 高級嘅拳法三戰咁樣咧，係其實同白鶴拳一樣噶。咁就話說咧，又講翻嗰陣時咧，沖繩淨係叫做琉球群島嘅時候咧，咁嗰陣時佢哋仲有啲武士啊嗰類咁嘅嘢噶嘛。咁話說咧，咁有一次喺即係琉球唔見食物啊，成日都唔見食物咁樣啊。咁佢哋好奇怪啦。咁原來有個人走去偷佢哋嘅食物。咁樣咧，有人偷咁啊，初嘛，即係遇好多人咁走去捉佢啦，10個咁樣咧，咁係俾佢走甩㗎咯。發覺佢偷食物嘅時候，咁你10個唔夠咪捉到多人咁樣咧，咁跟住但係言語不通咧，即係估計咧應該就可能係一啲漁民咧，咁因為風暴關係咁就去咗沖繩，即係琉球嗰邊。咁被捉咗，咁佢哋嗰陣話，好可惜喎！呢個人真係雖然話偷咗少少食物，亦都唔係咩賺錢啦，但係佢嗰個技擊嗰個方式咧，係佢哋即係做唔到。點解佢一個人可以打低咁多個咧？咁所以咧就上次不如咁樣啦，我俾食物你咧，你將你學識嘅嘢教俾我哋啦。咁呢個就係最早嗰陣時就係話咁樣咧。咁呢種佢哋嗰種咁嘅技擊法咧，就流傳咗落嚟喺沖繩嗰邊咯。而事實上，空手道最早嗰陣時咧，其實唔係叫做空手道咯，佢哋係叫做舵手，陀 D TODE 咁樣。舵咧係唐朝個唐，係唐朝個唐手。咁係因為 Chinese hand 咯，佢哋直頭覺得，因為嗰個人佢哋估計後尾亦都話好似係送翻過去中國噶咯。所以就叫萬佛歸宗一少林啦。我唔關事，我唔知啊。呢個又係小說，呢個又係小說嚟。我哋講緊萬佛歸宗一少林，點解講咗咁大？唔係即係空手道嘅關聯咧，同中國功夫係啦，同中國功夫其實都係有關聯嘅。咁可能都係喺中國嗰度流傳過去琉球群島，然之後再傳翻去日本啊，咁然之後發揚光大。咁反而係 early 90s 嘅時候開始，尤其2幾3就傳翻過去 mainland， 即係佢哋嗰邊日本嗰邊咯。咁但係因為到嗰陣時近乎二次世界大戰咧，其實唐手呢個唔係好政治正確啦。咁好多有收集唐手嗰啲人咧，咁佢哋嗰班 master 即係聚埋咁一齊咧，就同意將呢樣嘢改名咧，叫做 karate 空手道。咁而事實上嗰陣時有 YouTube 有睇過一個白鶴拳嘅高手咧。顯示佢嗰套三戰咁樣咧，其實好多時你見佢出手各樣嘢係其實好相似咯，所以空手道嘅根係嚟自中國功夫咧，係即係冇異議啊，甚至好多有啲依家開始唔再講呢啲啦，但係我哋學習嘅時候都係講係我哋個 root 係嚟自，即係我哋個根係嚟自中國功夫白鶴拳咁樣噶。咁我答翻嚟 Alice 啊，你其實我哋講話萬法歸宗一少林咧，咁其實即係好似再白話啲，有啲人就話天下武功出少林咁樣啊。咁你會發覺咧，好多南拳北腿都係會同少林拳咧係好多相似嘅地方嘅，即係不謀而合。咁你會發覺會唔會真係樣嘢都係喺少林度走出嚟咧？咁樣，咁點解一班少林和尚即係閂埋道門喺裏邊搞咩東？點解會有咁多武功出嚟咧？咁樣，咁我又問過一啲即係叔父啊、啲大師傅啊咁樣，咁究竟乜嘢？點解會咁樣咧？咁樣，咁根據佢嘅研究啦，佢研究咗好耐，佢就話咧，其實係
少林固然有佢自己固有嘅武功啦，咁但係咧，其實喺清朝嘅時候咧，佢哋係收留咗好多江湖人士喺度，就變咗匿藏咗喺呢一個少林寺裏邊做和尚。因為佢哋唔想即係呢個侍奉清廷啊咁樣，咁於是就匿埋咗喺裏邊做和尚，咁而喺嗰度咧就會傳授咗好多功夫俾啲和尚啊各樣嘢。咁當然啦，曾經即係清朝係想即係肅清呢啲人啊，去掃呢啲人嘅。咁但係少林寺嘅地位咧，又唔係一般寺廟啊可以媲美嘅。咁因為好多嗰啲咁嘅所謂皇族啊、皇帝啊，好多重要嘅人咧，咁嗰啲神主牌啊、牌位啊，好多嘢都會喺留喺少林寺度，所以少林寺嘅地位係好崇高嘅，係唔可以入邊沖詐人入嚟掃咗佢咁樣嘅，咁變咗就匿藏咗好多江湖人士，而裏邊好多嘢咧，好多武功都喺嗰度繼續發展落去或者傳授落去，咁就變咗好似真係萬法歸宗一少林，就係天下武功出少林啦咁。咁呢個我聽人講嘅啫，我又唔敢講話係100%啊，定要話係點樣樣。咁不過都係一個 theory 啦。Otherwise 你又好難會可以即係點樣可以諗得到話一班和尚喺個裏邊喺個和尚寺裏面會諗到咁多武功出嚟？你又唔係日喺度打交係咪先？咁啊就係呢個原因。師兄你做到絕招未講喎，大家都絕招去分享下。咩四兩撥千斤，我想了解下喎。點解四兩？千斤撥千斤，撥咗千金就唔好啦，監製始終啲金嘅嘢。係點解我覺得四兩撥千斤係好用咧？因為我細細粒粒咁啊嘛，咁我點樣可以四兩就撥咗千斤走咧？呢樣嘢好重要啊！點解咧？係啦，教我哋兩位。即係我即係留意啲功夫嘅時候咧，咁我又發覺哇，你大蝦細啊，梗係容易啦，係咪先？你要個大隻佬，你蝦個細嘅，咁你學呢啲武功就好容易嘅。都唔好話好容易啦，即係比較有優勢啦，因為你大隻啊嘛，係咪先？咁啊，一膽二力三功夫嘛，你大隻啲，梗係會大力啲啊，咁有優勢啦。咁我又諗下，喂，你學咗呢啲，但係你去到遇到啲更加強嘅人，你去到外國話人哋6尺幾高，咁人哋又有優勢喎，咁你用翻呢一套，咁咪會即係有啲蝕底咧？咁會唔會咧？咁樣，咁於是我又去諗下，有啲乜嘢會係以柔制剛？你知中國人最中意講，以柔制剛，點樣可以譬如話用柔道咁樣，話又以柔制剛，又或者係詠春以柔制剛咁樣，咁究竟係點樣樣咧？咁樣，咁你又發覺係太極咧，太極都有啦，四兩撥千斤啊咁樣。咁譬如人哋好重嘅拳打埋嚟咁樣，咁你點？如果我硬拼嘅話，我隻手去隔咁樣，咁喂大佬Ryan Sir 空手道咁厲害，我懟隻手去隔佢，啪即係斷埋大佬。咪就係啦。喂，人哋搵隻腳踢埋嚟，你搵隻手去擋。我曾經試過人哋一隻腳踢埋嚟，我搵隻手去隔，我係隔到，幫隻手腫咗幾個禮拜。咁你發覺點樣咧？即係點做咧？咁你又發覺，譬如係啊 Ryan Sir 你講。你講先，先講得咁精彩。係啦，講嚟聽好喎，我想了解下。咁其實你唔係硬碰硬嘛？咁譬如咁講啊，譬如話你喺譬如前邊一個直拳走埋嚟咁樣，咁你喺旁邊，你咪可以好細力咁樣撥開佢，你撥歪佢啫嘛，其實整係咪先？咁你撥歪佢，佢就打唔到你啦。咁唔使同佢硬碰，唔使同搵手去隔佢，即係阻住佢嗰個方向啫。佢個方向係直行嘅，你搵隻手去頂佢，咁你咪就係食到應一應咯，就係。咁你冇好似沙包咁食到應晒咯。咁你喺適當嘅地方、適當嘅位置，你係打橫撥開佢，咁你咪會可以做到呢一個四兩撥千斤嘅方法咯。即係所謂借力打力就係咁嘅意思啫。其實係阿師兄都講得即係其實都好有道理嘅。佢即係因為好多時，甚至乎我哋嗰個格咧，我哋學嗰個格咧，好大部分我哋其實係第一件事，你當然係等對方嗰個力度，你係唔會以硬碰硬啦。咁打嘅時候嚟去格嘅時候咧，我哋會有多咗一下嗰個手臂嘅 twist 咧，同埋揀一個啱嘅位置嚟。轉咗，即係轉咗去嗰個力度咧，咁係其實係相似你講嘅四兩撥千斤，因為你唔係同佢硬碰硬噶嘛，咁即係射咗啲力去，係啊，射咗嗰啲力去咧，咁其實本身個格
即係擋格嗰個 blocking， 我哋嗰個動作咧，其實我哋係好強調嗰個轉嗰個弧，即係個臂咧，係因為你係唔係直接用嗰個用你嚿骨頭咁樣去擋，其實係同埋你轉嗰陣時咧，你係多埋其他身體上嘅協調，你身體嘅腰啊，嗰個甚至乎嗰個單嗰度一轉嘅話咧，嗰個力度即使好大嘅話，其實你係有可能隔開嘅咯。咁不過啱頭先阿師兄講開咧，話遇到個6尺10嗰類咁樣咧，其實有時咧體型睇下你係去到邊個境界咯。即係我係好有幸咧，遇到嗰啲真係好老嘅老師傅，一次係70幾咯，佢已經咧係好細粒嘅，其實係細粒，我諗佢可能唔夠5尺高嘅。咁啲人話：哇，你覺唔覺得佢好灰唔啊？我啲同門師兄弟話：我話唔係啊，仲矮我成個頭咁樣。佢話你落咁有一次係 demonstration， 咁即係你叫佢落場咁樣啦，行去咧。咁我開始就感覺到啲人講乜啦？究竟真係你覺得佢個氣場好似係10尺高咯？咁係同埋佢係好真係，你係落嚟咧，你就發覺哇！初你唔知佢講乜，跟住你自己落到場就感覺到嗰種壓迫感啊！咁同埋係好誇張嗰陣時，去嗰個演練咧，咁叫我哋係真係叫我哋打入嚟咯，即係叫我哋一拳打埋去啊！係好誇張地咧，去係直頭係點樣咧？係你係打唔入啊！即係好似阿金庸講啊嘛，泥牛入海，完全化晒唔見咗。跟住形容就好似其實你 imagine 一個咧，周圍。即係執一個鐵嘅沙包，你撞咗鐵珠嘅沙包，出邊周圍都係嗰啲咁嘅豬油嗰類咁樣啦。咁你係打入去嘅時候咧，係差唔多可以係最接近去身體嘅時候咧，佢係你係覺得你以為到咗嗰陣時，就啱啱去嗰一下好少嘅 twist 咧，係你係打唔入咯。嗰個你唔知道你係打咗揮咗一拳出去咧，你係打唔到佢咯。咁同埋有時如果有需要去會係隻手搏一搏擋一擋你嘅。咁係真係打唔穿佢個防守咯，佢喺度示範嘅時候，好厲害，我係好 impress 噶，係啊，我好 impress 噶，我係好震撼嗰陣時見到，哇，點解一個70幾歲嘅男人，即係老男人細細粒粒咧，可以產生到咁大嘅力度咧？咁同埋你係發覺你打唔穿佢嘅防守，喂，講緊70幾歲，老人，哇，嗰陣時第一次，哇，都講緊係好十鬆啲年前嘅事，我嗰陣時係好震撼嘅。跟住原來有好多嘢，其實你都值得追求嘅。佢哋嗰啲係屬於好早嗰一代咧，即係唐手年代仲喺度學緊嘅人咧，係好可以想像得到。好，即係我係好震撼嘅。我覺得你想像得到嗰個氣場嗰種嘅，當做到嘅效果嘅時候，你會到佢俾你打去唔穿啊，個防守打唔入嗰下，佢隻手撥一撥咯。哇，冇錯，好震撼㗎嗰陣時嗰個。哇，係啊，好鼓舞性啊吓！我就諗住咧，點樣可以以柔制剛就走得快啲咯。咁其實係啊，其實走都係好嘅。其實佢唔係，走都係嘅。咁呢度一樣嘅。因為細粒啲人一定反應快啲噶嘛。你6尺10寸嘅人啊，佢喐乜嘢都睇到啦。我啲咁細粒啲人啊，即係喐咗啲乜都唔覺啦，咁啊就走得快咯。咁6尺10其實唔係好嘅，其實都係鈍啲嘅。其實6尺10係會鈍啲嘅。其實有時某程度上咧，你話好高大嗰個對手，即係我自己都仲有落場噶嘛。咁其實有時好高大嘅，你話係咪真係好特別驚咧？又唔係喎，有某程度上佢哋有佢哋嗰種真係，即係當然啦，有啲又好高大又好全面嘅選手啦，係打起上嚟，即係腳又勁咩，腿又腳又伸得長過你，跟住拳頭又硬咁。但係你話如果係有時高咧，的而且確佢哋嗰個靈活性同各樣咧，甚至冇，因為我哋唔係打好長啦，但係嗰個持久力咧，有時你都係你 carry 嘅嘢多啲又係。即係我比賽嘅時候都想減下磅啦，因為係事實上你係 carry 多啲咯，你係個人會容易係啊，你從呢個物理學角度嚟睇，佢 carry 住200幾磅嘅嘢兩頭走嘅時候，其實係辛苦嘅，係攰噶嘛，會特別咁，所以係啊，所以有時你話細細粒唔係咩，真係無關體型大小咯，又唔係我咁講啊，我睇好多啲所謂自衛術咧，即係教啲女仔啊，點樣人哋揸住你個手腕啊，你又即係兩隻手扣埋一齊啊，用個手踭啊，手臂點樣揈啊，點樣
其實咧，你會發覺咧，如果一個男人係捉住你嘅手腕咧，你連遞起嗰一下都遞唔到。嗱，我俾個 picture 你，就係你去揸住一個幼稚園嘅小朋友嗰隻手腕，你話佢可唔可以兩隻手扣埋一齊，揾個手踭咁揈上嚟咁？即係唔係咁容易咯？你係其實係完全唔可以，即係男人係唔可以想象到女人俾你控制嘅時候，係真係完全冇咗符咯。我覺得啊，唔係可以咁講，某程度上，因為呢個所謂自衛術啊，我唔知嗰啲係可能係好短。第一到睇下你嘅對手係邊個。如果係實際上真係有學過嘅話咧，其實基本上 chance zero。咁但係實際上，如果你真係學過，而有啲人咧，你其實嗰個男女嗰個體格，佢哋絕對因為經過去嗰個 train，佢哋嗰個長期嗰個訓練咧，其實我都話我試過一次係又係一個女嘅，即係一個總教練係個 demonstration 話落場嘅時候咧，我係有個感覺喺公平情形之下咧，我都可能會俾佢打死嘅。即係你有時遇到某啲人，你會知道哦。佢係已經原來係咁樣啦，即係佢好識咧，即係如果到對格鬥之間好識控制你哋嗰個 distance 嗰個距離啊，定乜嘢個類咧，你知道即使可能你體型上或者揮嘅拳可能大家差唔多重啦，因為始終女性係有佢哋嗰個即係始終男性上嗰個身體嗰個發展係比女性上力度上係有優勢咧，但係你覺得都你係可能會俾佢打死㗎咯。就係咁樣，即係我覺得你係可以練習點樣去以強勝，唔係以弱勝強啊，點樣去以柔制剛啊咁。但係你本身嘅 basic 嘅 stamina 你都要有咯，即係你唔可以話我即係係啦，即係細蚊仔咁撩下撩下，即係你想佢打死佢，梗係唔得啦。係啊，唔得噶，你話係走得甩就贏噶啦。你身體有基本上嘅條件先得，即係係所以要練功啊，就係。啊，絕對係同意啊！基本上同埋你話始終係細蚊仔，你啊17歲8歲，你去佢哋身體未完全成熟咁啊，其實係即係冇可能嘅。你話如果係一個成年人嘗試用 abuse 或者係嘗試去侵犯或者係攻擊咧，其實一個即使佢話去由3、4歲開始練緊嘢嘅時候，到7歲咧，其實我諗嗰個分別都唔係好大咯。咁但係到一個成年嘅女性10幾年嘅練習又唔一樣。即係有時有啲同門咁，所以其實睇啲災難片，我中意睇災難片啦。你睇小朋友逃生嘅時候咧，都係鬥智鬥力，佢唔係鬥力噶，一定係鬥智慧嘅，即係啲醒目嘅方法、機靈下，即係智慧去走得甩咯。如果係一啲咁嘅情況，一定係要靠，唔係靠力量噶啦。咁唔係啊，即係我覺得學你練20年之後，你都可能徒勞無功。你真係要揾到啲叻嘅師傅先得啫，真係肯教你嘅師傅。好同唔好嘅咯，係啊。我問好多問題啊，我就學過功夫嘅時候，有影響添，係啊，都有個影響，係啊。因為我後生嘅時候玩跆拳噶嘛，跆拳道噶嘛，咁又好似即係唔知點解，好似即係冇嗰種難度，好容易咁就3年咁樣，2年幾3年就攞到條黑帶啦，咁又好似覺得自己好勁咁啦，後生嘅時候，咁咪反而到即係再出嚟做嘢啊，結咗婚之後，跟住先至唔係一早結咗，喂咁樣講，咁即係到人設搞錯咗啲，唔係即係到係再學翻空手道嘅時候咧，又遇到個真係真係遇到啲你知道原來係真係有個 death 喺度嗰啲咧，我都好勤力，我叫做有啲要問好多問題咯，我覺得係啊，即係料，即係睇下佢有冇料嘅時候，即係問好多問題先知。係啊。唔止嘅，你係 feel 到啊！嗱，呢個世界有2樣嘢，我覺得唔會講大話嘅，一樣係數字，一樣係拳頭，2樣都唔識講大話嘅，係啲人點樣 interpret 嘅啫。但係你實際上咧，我知個分別喺邊度。Ryan Sir， 你個分別喺邊度？係你係學空手道，空手道係有實戰嘅，係有 sparring 嘅，跆拳道係有 sparring 嘅。大家有冇覺得學中國功夫係沒有 sparring 嘅？分別就喺呢度啦。你嘅拳頭係唔會講大話嘅，但係中國功夫咧係有可能講大話嘅，係可以呃你10年8年嘅。講大話可以，佢係點樣 interpret 咁樣？你幾時你同你即係你可能會同你師兄弟玩下咁樣啦，即係你唔係真係 sparring 噶嘛，唔係真打。你都敢唔敢同你師傅？喂，師傅，我唔信你喎，嚟一抽隻抽啦咁。
佢唔會噶嘛，中國功夫冇啲咁嘅嘢噶嘛，唔係咁係可以吹好耐噶。你事實上真係冇咗嗰個咩咯？佢哋講係有時係唔係佢有佢哋嗰個問題啦。咁事實上你話係咪有料？會唔會話冇料到？又可能唔係嘅。但係你起碼到依家咧，所有嘅武術係 under 呢個，所有嘅功夫或者門派係 under 呢個武術協武總咁樣管理咧。咁即係有時咧，實際上真係好嘅人，亦都留喺中國大陸嘅都唔多咯。咁反而有喺，因為嗰陣時我睇阿大山培達極真流嗰個咧，係試過好似同喺香港同一個港手，同一個話陳式太極嘅，又係唔係好清楚咧？但係佢話真係唔夠打嘅，嗰個空手道嗰個。咁而家最近都好多即係格鬥走去挑戰啊，即係中國武術啊咁樣啦。咁啊，不過但係結果即係大家有冇大家就知道啦。嗰個係去到點？因為係好多嘢冇留咗落嚟，或者係已經被管。即係依家嘅你會變咗係咩翻騰啊？好似打關島，其實至體操多啲啊嘛。咁但係其實有時喺海外咧，反而都仲有啲可能有某啲中國功夫留低嘅，蔡李佛啊、洪拳啊，好似喺美國嗰邊蔡李佛唔差嘅。咁但係嗱，我又想提翻阿 Alice 正話問嘅問題啦。咁其實武功心法之餘咧，就有好多其他嘅學武功嘅基本嘅口訣啦。咁即係譬如話含胸拔背啊。咁含胸拔背你哋有冇嘅咧？其實Ryan Sir 含胸拔背呢家嘢，我哋有時我連個詞都唔明。我解釋下先啊。含胸拔背咧，其實佢聽個字義咧，就係話將個胸部即係唔係挺出嚟，而係微微彎翻入去裏邊。OK， 拔背嘅意思即係話個背脊谷起，但係含胸拔背當然唔係可以話即係完全。即係笠晒，即係唔好咁誇張嘅，就係少少含胸 ，OK， 咁啊少少拔背，應該咁講啦。咁你明我意思嘛？明啊，咁有咩好處啊？含胸拔背其實係你基本Ryan Sir 你要講講啊？冇啊，你講先啦。咁冇反而我喺度諗緊，我哋有冇用？太極經常都會有含胸拔背呢樣嘢嘅，咁甚至係講到話，即係雙手抱圓，即係話將手就展開嚟嘅時候咧，做成一個大嘅圓圈咁樣。咁嗰個背嘅形就係咁樣樣咧，就係。咁可能係會同呢一個即係攻防啊、運氣啊、各樣嘢都有啲關係啦，其實。咁你知太極其實不嬲都係講圓圈啊，圓圈先可以射到個力啊，點樣可以翻轉頭啊？圓圈嘅意思即係話你入嚟嘅時候，佢就喺譬如咁講啊，譬如順逆時針咁講啦。咁譬如你左邊入嚟咁樣，入到嚟嘅時候，你一射咗佢，你喺右邊又推翻出去咁樣，咁一個圓圈咁，佢入到嚟嘅時候，佢對方嘅力就去到個底度嘅時候，去到6點鐘嘅時候就個力就用盡啦。咁佢用盡嘅時候，佢咪就最弱咯。咁你可能就喺嗰個時候推翻出去啦。又或者就係喺6點鐘嘅時候，你再拉一拉佢，佢咪撲落嚟咯咁樣。咁即係呢一個咁嘅圓嘅道理啦喺度。好，繼續仲有幾個月落。喂，係啦，嗱，譬如話沉肩落膊呢樣嘢咧，其實好多都有啦。我諗空手道都會有，即係話膊頭唔好縮氣。咁然之後佢自然放鬆，將個膊頭沉翻落嚟，因為你好容易隻手一做某啲動作咧，你個膊頭不自然就會升起咗，咁就會破壞咗你個 structure 咯。咁其實功夫好緊要，個 structure 係好緊要嘅，你個人穩唔穩，個力出唔出得到就係靠你個 structure。呢樣係嘅，我哋都係咁嘅，即係其實同埋我哋初學緊，後尾都係放鬆你個膊頭，有好多時都係就係點樣 relax 你個膊頭咧，可以 keep 到嗰個 structure， 就係你講嗰個 structure 係噶，即係呢樣反而係我諗大家都共通嘅，有時某時有啲嘢係啦。如果你個膊頭一縮咗，你一用力嘅時候，佢就喺嗰度爛嘅時候就唔得。我哋係即係盡量都要係好輕鬆噶嘛個膊頭，即係即使喺格鬥嘅時候都。其實唔止，其實你係如果你聽咗膊頭或者個膊頭谷起咗咧，佢就喺嗰度斷啊！你明唔明啊？一受力嘅時候，譬如你一用力嘅時候，一去到嗰度個膊頭嗰度，你落唔到個腰，落唔到個腳，落唔到個地嘅時候咧，你就喺個膊頭嗰度就斷咯。我同意。咁係咪即是唔好伸直條腰啊？你哋意思？唔係，調翻轉頭，我而家同你講虛靈頂勁。虛靈頂勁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好似應該咁講咧，比較容易明咧，就係話。
好似個頭殼頂嗰度有條繩，將你個人成個人掹直咗，吊起咗。OK， 咁你個人咧就會成個人企直垂直。你 imagine 你個頭殼頂有條線，好似個木偶咁扯咗你上去，咁你個人就成個人挺直咗啦。咁當然唔係叫條頸用力啦，點解虛靈頂勁？就係話條頸你係放鬆嘅，好自然嘅一個動作，就係成個人企翻直喺度。咁呢個係你個 structure 嚟噶嘛？所以你如果攣咗啊，寒背，即係所以含胸拔背唔係成個攣咗咯，你只不過係微微啫。所以你虛靈頂勁就係話成個人拉翻直先 ，OK？ 咁呢一個係你基本嘅 structure。如果你 break 咗個 structure 咧，就會喺第二啲地方會冇力啊，或者係你出力嘅時候用唔到啊，就因為你接咗咯個人。其實嗰個都係事實上個 structure 好緊要。你講個虛靈頂勁都係有嗰個，即係好多時有啲嘢係來來回回有去翻嗰個好基本根本嘅嘢咯。冇錯。同埋成日都聽阿先講人體力學嘅問題啊，好多人體力學嘅嘢係一定係，就算個人無論你高矮肥瘦，其實你個人體力學做得啱咧，你好多嘢都做得可以更加遠啊，更加標準啊，準程度啊，各方面嘅嘢都做。講運動嘅時候啦，唔同嘅運動項目都係啦。咁我又覺得係真係嘅。咁所以咧，其實我都即係咪後都講笑講，喂，其實喺外國嚟講咧，你同啲玩任何運動，你同佢講話，我結合咗功夫嚟玩呢個運動，佢哋嚇親㗎。係啊，你明唔明？即係你玩任何運動，講即係係啊，你打網球、打 golf， 你腰馬合一就已經得啦。跟住佢就唔知係乜，覺得你好勁啊，準備睇你表演啊。因為喺外國真係會覺得，即係歐美都覺得，哇，功夫真係好特別啊！而佢哋係因為可能真係李小龍嘅關係啦，我哋就好多人都識啊，係咪？咁你一搭呢樣出嚟咧，哇！你個 marketing 就好勁啊！呢件事。少林功夫社，大家覺得係咪？所以招係好勁，所以今日我就嚟學嘢咯。我呢一集揾阿 Ryan Sir 唱隻歌，少林功夫醒。唔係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啲中文好深啊，虛靈頂勁英文點講啊先？虛靈頂勁，虛靈頂勁有幾個寫法嘅，其實，但其實大致上都係咁上下意思啫。其實就係我諗住就係拋俾佢哋聽，就係練嘅就係功夫，我收嘅係個心咁樣咯。冇錯，make strong heart 咁樣，佢都唔知佢做乜啦。係啦，我就教俾大家。係咁咧，佢哋就覺得你好勁。未打就嚇死佢哋，咁樣嚇窒咗兩步先，咁啊，我哋點解係咪先？得啦，好啦，哇！我哋今日好開心，講一講下就已經到咗。好多謝，多謝兩位，過得特別快。冇錯，多謝兩位，真係多謝 Ryan Sir， 多謝星哥，多謝教咗個功夫之外咧，仲可以教咗中文啊！嚇，啲中文都好深下，其實都話又尋咩落博咁啲都係好有趣嘅。係啊，尋咩師兄呢個字？尋爭落博嘛係啊。OK，尋爭落博。詠春講要尋爭，係唔知尋博啊，仲要尋埋個爭。thank you 大家，真係希望大家都學到啲嘢啦，喺自己日常生活裏面都可以有幫助啦，各方面都多謝大家嘅今日聽啦，我哋下次再講啦，拜拜。OK， 拜拜。逐個間要看到死光，可以行街，但係唔可以行房。人生咁多約束同埋捆綁，今日要爽，有嘢就講。你唔講，佢又唔講，有時唔講淨係匿埋喺房，唔通罷口，唔通淨係可以一趟。